大家好啊！我羅賓喺沙巴搭咗45分鐘嘅飛機嚟到山打根。咁啊嚟到我住嘅地方啦，咁呢度咧其實近海嘅，咁啊我哋就佢哋叫呢度叫做海旁山打根海旁街喎。咁啊其實咧行過啲就係山打根街。海旁附近咧好多倉啊，有啲廠啊咁樣，咁呢啲倉咧全部都丟空㗎啦。因為之前咧最全盛時間咧就好多嗰啲運木材啊、運海鮮啊嗰啲咁嘅倉咧，但係而家都停用啦。60、70年代咧呢度就好繁盛嘅。咁但係咧就呢40年咧都冇乜點改變㗎啦，咁啊仍然係即係保持翻40年前咁啦。所以佢哋講話小香港咧就係、其實係講翻最全盛40年前。當時嘅木材係運去全世界嘅，咁但係咧就過分砍伐之後咧就即係剩翻好少啦。咁政府咧都立例咧將嗰個剩翻嗰啲咧就成為保育區啦，唔准再劈啦。第一個文化遺產咧就係三聖宮。咁三聖宮咧就係一個令人印象深刻嘅建築啦。佢始建於1887年，咁咧係繼觀音廟同埋譚公聖祖廟後咧，山打根歷史嘅第3個歷史悠久嘅廟宇，山打根觀光路線嘅一部分嚟嘅。咁呢個舊教堂咧超過100年㗎啦，咁咧就係文化遺產嚟嘅。呢個教堂咧就係叫做 Michael and All Angels。咁咧就係照譯咧就係叫做聖米迦勒同埋諸天使堂啦。咁啊一個好古老嘅教堂，佢嘅特色咧就係用石頭建造嘅，咁就非常堅固嘅。喺隔離咧就呢個係山打根嘅紀念托馬斯塞西爾亞歷山大牧師嘅一個童軍總會。另外一個咧就係叫做聖瑪利教堂，山打根嘅，咁咪喺1883年起嘅，已經有134年歷史啦，係山打根最古老嘅教堂。佢係用木造成嘅，但係可以追溯去1883年5月。呢種屋咧就係一個英國人喺度起嘅。咁啊幾間加埋嘅啫，咁佢個係幾有特色嘅一啲木屋啦。
前面係教堂啦，呢度係同軍總會嘅入口嗰度啦。睇完嗰幾個文化遺產景點呢，咁啊翻落嚟住嗰度附近啦，咁啊都喺四周圍兜下啦，都係想睇一啲倉啊嗰啲。喺住嗰度行落嚟2分鐘到啦，咁就到海邊，咁啊好舒服嘅。喺70、80年代起嘅一個大廈呢，岩頂記大廈同埋山打根大廈、山打根酒店，都係一啲比較高嘅建築物。已經行入咗嚟呢個山打根街。嗱，山打根街呢個牌匾呢，睇正中間啦。咁但係呢兩旁呢都有2條街呢，都係山打根街。呢度海旁呢就好多嗰啲酒吧嘅。由呢度一路落到去我哋住嗰頭呢，大概係全部都係酒吧嚟嘅。咁一到夜晚呢，好多人喺度飲酒啊。咁啊，呢度一個係山打根中央街市啦。
右邊呢座呢，就係山打根大廈，左手邊就係山打根酒店。大家想唔想像得到繁榮嘅時候啊？翻入咗個大排檔入邊，山打根嘅熱奶茶、米粉、沙爹。原來呢杯係美祿嚟㗎，當地人咧好中意飲美祿㗎。呢碗米粉都唔錯。咁啊食飽飽，咁啊走出嚟海皮度睇下啲舊嘅漁船啦。一到夜晚呢，嗱，你見到佢哋就開始活躍起嚟啦，好多燈光閃閃啊嘅酒吧，大大細細。有錢就入啲酒吧飲酒啦，冇錢呢，就其實佢哋平民嘅都有好多大排檔呢喺海邊嗰度，咁大家可以喺度吹下水啊，食下串燒啊，飲下冰啊咁。山打根夜生活就咁樣就講完啦。